好啦，咁上次我哋咧就係完成咗呢一個走針步嘅接邊啦，跟住仍然記住咧，我哋呢個牌咧係喺我哋右下角㗎嚇。咁跟住咧，我哋今次咧就要縫側邊個 L 型啦，即係個袋嘅邊同埋個底啦。嗱，咁我哋咧就將啲發布對接嘅時候，亦都記住仍然係背面向出嘅喎，因為我哋會喺背面縫實咗之後咧，先至再反翻轉，咁我哋正面就見到嗰個針布啦。嗱，我哋咧同樣都係攞個大頭針，一落一上，拮住我哋要縫嘅嗰條邊線。咁同樣都係可以攞咧4支大頭針出嚟啦，落上咁樣拮住咗。咁呢個大頭針係幫我哋咧暫時固定住呢塊布嘅嗱，落上。你見我拮大頭針嘅方向咧，其實係會同我哋將要縫嗰條線咧係垂直㗎，咁樣咧先冇咁容易拮到手嘛。嗱，如果我將要縫嗰條邊同一個方向，咁我一接埋塊布，嗰支大頭針就會突咗出嚟，容易拮到自己啦。我哋所以咧係落上咁拮住咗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又再重溫翻下。咁長嘅一條邊，你又未必可以話攞咁長條線啦，因為咁樣好易打棘噶嘛。咁我哋咧同樣都係穿針，跟住打結喺個線尾嗰度，跟住我哋可以由呢個袋口呢個地方，嗱，咁記住唔好封住咗呢個要穿繩嘅位置喎。我哋可以由呢個穿繩嘅位置下邊開始拮支針落去。好啦，同樣都係啱啱一拮落去嗰下咧，都驚佢唔夠實淨，我哋喺呢度做小回針先。即係喺度重疊咁樣連多2至3次。咁既然已經縫咗針落去啦，咁呢支大頭針都可以拆出嚟啦。好啦，嗱，跟住我哋咧同樣都可以做呢個走針步，落上落上。記住每一針咧唔好長過半厘米，落上落上。咁我哋同樣用呢個方法咧，就可以縫咗呢條側邊嘅邊啦。咁記住咧，我哋要確保穿到過去對面嘅喎，咁先縫實咗呢個邊嘅喎。落上落上。好啦，間唔中咧，我哋都可以做一個回針，等佢實淨啲嘅。因為如果我而家一扯咧，其實係扯到佢全部可以縮埋嘅，或者斷一斷就會全部斷晒啦。所以咧，我就亂翻轉頭，咁樣喺呢度重複咁樣亂1至2個小回針，跟住先繼續縫嘅。縫到咦就嚟冇線咯喎，條線唔夠長喎，咁啊點做啊？咁我哋咧首先就打咗裂先，將支針拍喺你要打裂嘅地方，翹3下，撳住嗰幾個圈，拉出嚟。咁如果嫌佢唔夠實咧，你都可以再縫多1、2個回針，跟住先剪斷佢嘅。然之後再繼續縫啦，當然又要再穿線啦。咁又重溫翻啦，穿線嘅步驟。我哋咧條線開晒叉咁好難穿噶嘛，係咪？所以就要剪齊佢，千祈唔好用口水去舐，因為好唔衞生啊。咁咧跟住咧就穿過呢個針窿，拉出嚟對接條線。對接到你需要嘅長度啦，跟住咧先至剪，即係我哋先穿針後剪線。咁呢個線尾咧，我哋就係打裂啦，可以用個手指翹個棘喺度，跟住捽埋一堆佢。一次唔得咧就試多次啦，因為可以棘實少少先捽到個裂出嚟。咁我哋亦都可以咧。其實我自己係習慣，順便掃順咗條線咧，將條線尾垂翻落呢個針頭嗰度，翹2、3下，跟住拉，咁咧就可以有一個裂，打咗個裂喺度啦。咁就又繼續縫咯喎。
繼續縫嘅時候，記住啦，我哋咧每次咧直接就係縫落上拉落上拉咁樣啦。